北有北京燒鴨，南有廣東燒鵝。話北京燒鴨好食嘅，肯定未食過廣東燒鵝啦。食遍深圳50間燒鵝店第7間。今日嚟呢一間啊，個名啊幾鬼囂幾串，你睇下鵝最好啊！聽講咧呢一間嘢咧都喺香港開過嚟嘅，幾靚喎，啲燒鵝唔脆喎。埋位啦，簡單啊！今日2個下裝啊，啲皮反晒光啊，油光水滑啊！幾香幾脆喎，脆到過火啊！是誰犯了錯？嗱，我食呢隻應該都係公牛啊，幾結實啊！淋啲燒鵝汁落去先，哇，索晒啲汁，呢間真心好食啊！同埋啲鵝味道又唔會太鹹，咬落去啲油香咧，必晒出嚟。我個人覺得咧，呢度咧最好咧，燒鵝個油同埋香咧平衡得十分之好啊！而家好多新式嘅茶餐廳都有做燒鵝啊，都冇呢度好食啊！而家仲要食埋呢間第7間嘅燒鵝啊！我覺得最終好食嘅，呢個都係排頭3位裏邊噶啦。第1名咧，我覺得都係譚記。咁大家覺得呢一間好唔好食咧？下集更精彩。